都有陣好陣即感覺。你講咩？你講乜嘢？唔會知佢神。少少遮咗遮晒自己。喂，遮都唔紧要啦。落雨？点会落雨啊？咁嘅天气系咪雀仔飞过啊？啊，雀雀系一啲古文嚟嘅，几多年？几多年？好多年。我都唔可以。今日带我哋去咗好多好多嘅地方，包括有海神庙啦、巴特龙神殿啦、爱琴海啦，仲有天底海滩等等等等，好多好多嘅地方，唔单止有靓人靓景，仲有靓歌。是不是不够喉呢？暂时给住咁多嘢睇住先，咁希望你哋留意喺6月20号晚上8点钟郭富城嘅第一个音乐特辑《希腊惊情》，到时我约定你同你一齐睇。郭富城第一个电视音乐特辑《希腊惊情》，星期日晚8点。希腊的风景就大家都好关心的绯闻添啊！喂，呢剂嘢坚定流噶？虽然佢哋都唔善，但系两个人讲嘢都好一致，好有默契噶。我收到线报咧，话郭富城咧咁啊拍特辑嗰阵时咧，同阿钟小姐咧就吓、有堕入咗爱河嘅迹象。我翻嚟香港仲好好好亲密喎，今日嚟到咧一齐着好衬嘅情侣装啊！究竟你觉得钟小姐系咪你心目中入边一个好好嘅女仔咧？你觉啱唔啱你咧？嗱，首先咧就。我唔 mind 所有嘅朋友喺度講就話即係我同 Christy 喺個入邊戲入邊所有嘅劇情關於劇情嘅嘢啦。咁翻到嚟，我亦都唔 mind 人哋喺度講啦。咁我希望我相信依個係一個宣傳啦。真係拍拖，真係真係拍拖。佢啱唔啱你？首先一樣嘢要一定要識講廣東話。我學緊廣東話。我講得咁好 ，that's why 但係學緊廣東話。你覺得呢個女仔點咧？我諗佢會係幾聰明咯。你中唔中意 Aaron？ 我中意 Aaron。我溝通上面同佢溝通上面，我覺得都係有困難。有冇約會 ？Having a date？ I don't have time。咁啊，同埋識聽即係。國語啦，起碼都要廣東話同國語，咁就溝通上面會好啲咯。始終都係。咁但係我哋睇翻啲花絮，我諗你兩個溝通得很好喎。點解咧？仲好親切添喎，有啲鏡頭成日睇到佢上水，你幫佢抹抹啦，俾條毛巾佢啊。咁大家一見到，睇我睇到啲眼神直情嗒糖咁嘅樣喎。嚇嗒糖 ？Aaron， 英文唔好 ，and my 廣東話唔好 ，so how can we communicate? That's the problem。我覺得如果依家追求一個女仔，首先一樣嘢一定要知道。性格是怎樣，還有一定要知道他內心是怎樣，他在想什麼，我這件事覺得很重要，這樣才可以慢慢再可以發展。我覺得你覺得有沒有機會可以發展呢？其實現在大家都回來香港了，我想就都應該有資料，如果可以插回這本書。阿玲，玲，哎呀，阿玲，阿玲，阿玲。到底有谁能够告诉我，要怎样回到从前？有你在我身边，那是梦幻不起眼。到底有谁能够告诉我，要怎样回到从前？随风做流浪的梦，和你再相逢。请你告
谁说最坚强的承诺，如今却变得脆弱，请你告诉我，是谁说要永远的等候，如今让我孤独地走。轰轰烈烈，风风光光，我又曾经拥有什么，来来去去，过过往往，真心付出，结果又如何，请告诉我。是不是累得透不到气呢？切，这个最多咪个天蓝之白粥仔多啲。快走！你带个不菜呢？